我哋揾個舒服嘅位置坐好，然後慢慢深呼吸3次。我哋吸入平安、喜悅，呼出晒所有焦慮、壓力，我哋唔再需要嘅嘢，都隨住呼氣呼晒出嚟。再慢慢吸氣，呼氣，隨住每一個呼吸，我哋會越嚟越放鬆。而家想像我哋個心有個白光，慢慢穿過我哋嘅腳底，穿過我哋身處嘅地方，連接地球嘅中心，我哋連接大地媽媽，我哋感覺到佢嘅光同保護。然後呢道光慢慢升返上嚟，穿過我哋嘅腳底，慢慢經過我哋身體，去到個頭頂。喺我哋個頭頂有一個光，我哋感受下係咩顏色嘅。我哋而家好安全，將我哋嘅意識放喺呢個光球度，然後我哋慢慢向上升，穿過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，慢慢會見到天空。我哋經過一層一層嘅白光，我哋繼續向上升。我哋嚟到一個好金色嘅地方，呢度或者你有熟悉嘅守護天使神，我哋都唔需要理會，我哋繼續向上升。嚟到一個彩虹啫喱狀嘅地方，呢度係宇宙法則，我哋繼續向上升。我哋經過一個粉紅色霧霾嘅地方，我哋繼續向上升。你會見到一個門口，我哋由呢個門口穿過去，嚟到一個白色好光無人嘅地方。我哋好安全，我哋再下指令，去到更深更光嘅地方，我哋全身嘅細胞都感受到被呢啲光滿滿嘅包圍，感受到光同愛。我哋呢一刻去感受下你頭先覺得痛苦嘅感受。我哋呢啲感受，或者係你身體嘅某一處，我哋將感覺移向嗰個地方，觀察下，如果佢有顏色，你直覺呢啲係咩顏色？我哋去到更深更深嘅地方，我哋同自己講：呢一刻我受到保護、支持，我係安全嘅。我哋嚟到最深嘅深處，會裏邊會見到某個人，呢個人可能係你過去嘅自己，可能係一個唔識嘅人。我哋慢慢行近呢個人，我哋知道我哋呢一刻安全嘅。呢個人或者已經畀呢啲情緒、信念困擾咗好長好長嘅時間。我哋同佢講，我哋今日係嚟釋放呢啲情緒、信念、感覺。我哋再慢慢行近佢，
需要同佢講任何嘢，感受下佢呢一刻嘅情緒，然後用自己嘅方法去對佢表達一個愛意，可以靜靜地陪喺佢隔離，畀個擁抱佢，或者拖住佢隻手。我哋再問一問佢發生咗啲咩事，我哋靜靜地聽呢個人同你講嘢。當佢講完之後，我哋再次走近佢，送上一個溫暖嘅擁抱，同佢講冇關係，我哋呢一刻好安全，我喺呢度等你，我愛你，你係特別嘅，你係可貴嘅，你係自由嘅。我哋再感受下呢個人能量上有冇改變到，然後我哋想像去到一個好靚嘅地方，望住呢個人慢慢喺呢個好靚、好安全嘅地方，慢慢同佢呢啲能量消融。我哋想像我哋返到去白色、好光、無人嘅地方，呢啲能量再次沖洗我哋嘅身體，充滿住我哋嘅身心。然後當你預備好嘅時候，可以喐下啲手指腳趾，深呼吸，感受返你而家身處嘅空間，然後可以慢慢擘大眼。